客途秋恨嗰陣時係講你即係你相對嚟講比較即係私人嘅一個作品啦咁樣。咁講即係個女主角同媽媽嘅關係。咁跟住《女人40》係你嘅即係最初你出嚟嗰陣時鋒芒不露啊，咁中間有一段沉寂嘅時候嘅《女人40》咧，你又係一個你事業入邊個高峰嚟嘅。咁今次係到桃姐啦咁樣。咁你可唔可以講一講？譬如話呢3個階段係？我首先都想講講我對於成功嘅睇法咯。我句阿蔡楓華講嗰個一剎那嘅光輝並不代表永恆咯。即係我估成功，我估其實到死咗嗰日你都唔知你係唔係㗎，因為歷史係冇定論㗎。之後仲會有好多好多，所以我自己覺得只不過係真係一剎那嘅光輝。但即係仲要大家有成功，仲要繼續努力咯。咁同埋我好多謝李歐梵教授同埋Rebecca 姐姐同埋各位即係咁俾面嚟聽，我驚冇料到，但係黃愛玲好有料嘅，所以 OK 啦。即係當然係有好多高高低低啦。其實客途秋恨係最先㗎嘛。呢套戲係1989年。嗰陣時咧，我同阿王晶就結咗仇啦，因為呢套戲，因為出到嚟咧又唔賣座，然後啲人又俾人笑話我好揾阿張曼玉做我自己，咁啦。咁又我阿媽就好嬲，就話點解揾阿陸小芬，即係又冇佢自己咁靚，又冇張曼玉咁紅嚟做翻去。anyway， 其實就怪老闆咯，因為我喺台灣嗰個老闆係台灣人嚟嘅。佢想揾陸小芬同揾陸小芬做一套戲，如果揾埋張曼玉咧，就可以肯拍我即係呢個客途秋恨嘅故仔。咁我就話你唔好話俾觀眾聽，唔好通説話係即係我自己嘅故仔。我話俾你聽係我自己嘅故仔嚟，等你相信我會拍得好。但係你話咗咧就唔靈㗎啦，因為我就好多嘢唔敢比較真實咁拍，因為我阿媽會好介意。咁我翻咗嚟香港之後，第日我媽拎住張明報入嚟就鬧我，咁即係咁我就即係總之影響我啦。咁但係出到嚟嗰陣時咧，嗰部戲咧我記得嗰陣時得300幾萬票房啊，喺1990年咧係好低嘅。嗰陣時出親啲戲都起碼1000幾萬嘅，同埋咧我自己覺得嗰套戲我係 technically 即係技術上係冇掌握好嘅，個劇本係好好嘅。同埋老實講，我自己覺得陸小芬係做得唔係咁好嘅。點解做得唔好咧？係因為而家講唔緊要，隔咗成20幾年，佢要講日本話啊，好多時影響佢嘅演出。我到而家我先至真係知道，如果一個演員佢講一樣佢唔識嘅話咧，影響晒佢嘅表情，佢成個節奏慢晒。係今次拍桃姐，秦海璐突然之間到第2日唔肯講廣東話，同我講話你導演。